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煲呢個豆腐梭羅魚湯。梭羅魚喺街市買返嚟，用鹽水浸一陣，跟住用手將佢沖洗乾淨。想知啲梭羅魚靚唔靚？攞條梭羅魚出嚟睇下，見到啲梭羅魚條條都立立令嘅，同埋啲梭羅魚啲腸冇突咗出嚟，咁即係代表啲梭羅魚好靚。梭羅魚沖洗完畢之後，擎水備用。開大火，白鑊，放啲梭羅魚落去，用鑊鏟將佢鋪平，煎佢一陣。見到啲梭羅魚都差唔多變白色啦，咁即係代表啲梭羅魚都開始熟啦。咁我哋就反轉再煎另外一邊，煎多佢一陣，跟住落2碗熱水，煲佢一陣。見到啲湯成為奶白色，另一煲水滾啦，放嚿薑落去，跟住再放埋啲梭羅魚湯落去煲，咁樣就可以冚蓋，用大火煲佢大約30分鐘。影片睇到呢度，麻煩你撳下個鐘仔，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豆腐除去包裝，略為沖洗乾淨，將豆腐切件，總共切開8件，盛起備用。話咁快就過咗半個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放啲豆腐落去，跟住就冚蓋，轉中火，將佢煲大約30分鐘。過咗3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加少少鹽，再開返大火，煲咗佢5分鐘。話咁快又過多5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用殼將啲豆腐湯攪勻，跟住就可以滗起佢啦。首先慢慢滗起啲豆腐，跟住再放埋啲湯落去。咁樣就完成咗一個有餸有湯嘅豆腐梭羅魚湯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